可以提早 check in 啦。上房，我哋係10樓1028 ，Go Go Go， 加晒。好，睇埋房裏面先。OK 喎，望落好似不錯，空間感係大嘅，感覺呢實物呢似係大過啲相嘅。就咁睇相呢，佢話有42平米，其實我就咁望相就唔係好覺，但係入到嚟就覺得有嘅。呢個走廊位都幾寬闊嘅，其實好闊下嘅。床邊到電視嗰邊呢，其實距離都有成我諗6、7尺闊嘅，都幾闊下。OK 喎，好，我哋望下個景先。哇，好似幾 OK 喎，靚喎個景。我哋係望珠海嗰邊嘅喎，呢個 view 河江景，景係不錯嘅，幾靚。呢邊有個工作台啦，打橫有一條巴可以放嘢嘅，都 OK 嘅。呢邊就係水吧啦，好，睇下雪櫃有啲咩先。咚聽叮。係冇嘢嘅，係吉嘅。仲有呢一 part，哎呀，呢個可以拖出嚟嘅，都係啲茶杯咯，正常嘢啦，咖啡咯，茶咯，冇特別。好，完畢。水壺一大個，櫃，由於時間關係已經擺晒衫啦。OK 多衣架，掛晒啲嘢落去啦，已經。浴袍咯，燙衫板啊，熨斗、夾萬，仲有拖鞋。咁呢個櫃桶都冇乜特別嘅啫，冇嘢嘅。完畢，就係咁多。好，睇埋廁所先。2個洗手盆，腳呢度好寬敞，呢啲全部都係自攜嘅。風筒喺呢度。屎塔呢邊就係浴屏，仲有頭頂式花灑、手持花灑，幾寬敞喎個浴屏。珠海嘅中海萬麗酒店呢，就係可以喺酒店直落下面有一個好大型嘅商場，喺房搭啲直落去2樓呢，就可以行去商場嗰邊啦。咁酒店樓下呢度呢，就已經有一啲餐廳啦，山河樓好似都幾靚，而家打烊中。金光甲王啊，就食呢間，Go Go Go。沙鍋煎魚頭排骨煲，呢個係鴿血旺啊，係鴿血啊，唔係鴨血啊，聽清楚啊！乳鴿1隻，仲有一個鴿湯，呢個係1人份量嘅。跟住如果同佢打卡呢，仲可以送多一個小吃，有3樣嘢俾你揀嘅。我哋揀咗一個沙拉卷，呢個係咩話？沙爹牛肉煲仔飯，沙茶牛肉煲仔飯。今餐食咗，成為247。好好啊！呢個商場夠晒大啊，咩都有喎，果然係有啲似又一城。我覺得呢個商場唔知點解。搞笑啊！好大班呢個水豚君啊！哇，幾大隻，好得意啊！幾滑嘅喎啲毛，滑捋捋嘅喎，睇下佢流鼻涕，好大篤鼻涕啊！係咪掹得出嚟㗎？請問係啊，掹得出嚟㗎，搞笑。
又嚟超市系列，最中意行超市，呢間類似啲 City Super 嗰啲 feel 啦。謝檸檬嘅黑豬肉、黑豬午餐肉，哇！呢個好似好味嘅黃桃啊，成嚿㗎，好大嚿，好似好正咁。哇，好味啊！成個㗎，切開晒。我哋而家準備落去餐廳食 buffet。今日係錦蟹季啊，入咗 Go Go Go。除咗 buffet 之外，仲有啲打邊爐嘅配料嘅喎，可以邊爐 buffet一齊嚟喎。啲腸啦、豬手啦，哇！呢個好似好正，哇！嗰塊皮不得了，好似好脆咁喎。哇！正喎，法國蒜蓉黃油焗蟹啊！哇！避風塘炒蟹，仲有即整嘅墨西哥蟹肉卷。全蟹宴喎，中意食蟹嘅應該冇得頂。佢咩類型都係蟹喎。呢個係西班牙螃蟹煲啊！哇，好香，哇，好似好好味咁喎，正喎，好味啲，跟住加塊包，正啦！即整嘅龍蝦，我哋嗌咗一隻蒜蓉，一隻芝士，仲有酥皮洲打魚湯。係啱啱整好嘅，送埋上嚟，哦，正啦，好香啊個皮，哇！呢個酥皮好正，脆到爆炸，聽唔到聲音，嗦嗦聲。
好，景山公園到着行公園啊，阿伯生活啊。豬肉婆啊，裏面係咩嚟嘅咧？睇下先，餐廳嚟嘅啫，其實原來係入嚟食嘢嘅呢啲，買下手信咁啦，都 OK 啊，好遊客景點喎，我覺得。哇，好香啊！裏面係餐廳食飯啊，但係裝修得幾靚。我哋上去景山索道同埋滑道嘅區域，搭纜車 ，Go！好，我哋準備買飛，我哋揀一個索滑套票啊，纜車上山，跟住坐返呢個滑車下山，成人呢就係70蚊。好，搭完纜車上山頂，虎喊落呢個日月貝啊，陣間會去呢度嘅。我哋兜咗個 round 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又搭翻呢個滑道車落去，陣間就到我哋啦。不過佢冇嘢扶冇嘢剩，我諗我哋應該拍唔到啦。咁就咁影張相就算啦。陣間我哋最想搭翻呢架車落翻去，我哋暈咗吉。點解呢？因為嗰個山車呢，佢話呢西灣嗰陣時呢就真係好容易會，如果條腰唔好啊，就真係會危險啲嘅，好容易會挫親。咁所以呢，佢就提醒我哋，如果條腰唔係幾好呢，就唔好玩啦。咁呢就慎防萬一啦。因為由於本人條腰真係唔係好掂當。條腰真係有啲問題，弱咁樣。冇位博啊！係啦，冇位博啦。大年近晚無謂閃親條腰，都唔知點算。好，我哋食晏晝，我哋喺太爾食酸菜魚，肚餓，Go！嗌咗呢一個小酥肉喎，阿陸生話好好味喎，咁啊誠意推介喎，咁啊試一試啦。魚鳴新苑啊，呢度係幾靚喎，都幾好行。呢個景點係唔使錢嘅，好大啊呢個公園，遊一圈都應該遊好耐下。所以啲人係揸嗰啲高爾夫球車，就係揸呢啲啦，揸呢啲高爾夫球車咁樣遊一圈咯。呢度都有纜車搭噶，係吊車啊，呢個就係，仲有泛舟湖上添啲人。兩旁有啲小鋪咯，買手信啊、嘢飲啊、小吃啊等等。到着，好，我哋打算租架雙人單車踩下，由野嚟島踩去日月貝。而家 check 下架車有冇問題先，平先。出發！踩緊單車，我假踩嘅，隔離嗰個真踩嘅。到着啦！呢個就係日月貝啦，珠海大劇院。我感到幾好，踩住單車咁游過嚟呢，就舒暢嘅。天氣唔熱呢，游唔晒都唔錯。呢個打卡位啊，心形嘅珠海打卡位就可以影到後面兩個日月貝啦。呢邊海濱路呢，兩旁都好多打卡位嘅，基本上。頭先影完個珠海心心啦，呢邊又有啲啦。喂，我愛珠海不得了。
今晚食燒牛肉喺呢個極上達人呢一間，咁我哋就坐吧台，有師傅直接燒俾我哋食嘅，唔係omakase嚟嘅，係套餐嚟嘅，但係就坐吧台直前 service 咯。喺大眾點評揀咗呢個765蚊嘅雙人餐，有咩食呢？有個沙律同埋番茄仔，呢度係個 set 裏面包埋嘅。其實都係食琴晚耗飛食剩嗰啲咯，但係呢個新鮮嘅，呢個係即整嘅拉腸，仲有新鮮嘅熱豆漿。